我食咗5日咋，就真係指到腰骨關節痛，冇咗刺痛，開步啊都有翻晒力啊，行路順咗好多。而家 keep 住食佢，腰骨關節靈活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許思文啊。講到保養關節咧，我之前真係中咗好多伏，尤其是係食咗葡萄糖胺啊，咩 UC2 喎，本身諗住可以幫到手噶嘛，點知最後咧就好似冇食過咁，再痛翻啊！唔使拍劇嘅時候咧，就要照顧翻屋企咯。嗱，買餸啊、執屋啊咁，有陣時執屋動作大啊，或者拍劇重複做一個動作咧，就會搞到條腰骨啊嗰啲關節位啊僵硬冇力，一開步就痛啦。行起路上嚟啊，要就住。幾年前條腰仲成日痛添啊，有陣時啊仲痛到喐都喐唔到。食止痛藥啦、跌打啦、推拿啦、按摩啦、痛症治療，你講得出嘅我都應該試過啦。對我嚟講作用都唔係咁大，3、2日就痛翻啦。有次啊同拍檔傾開關節痛睇醫生嘅話題，佢咧就叫我食呢一隻草肌腰膝鬆，佢話係物理治療師朋友推介佢食嘅。保養好腰骨關節啊！佢而家70幾歲啦，都仲可以跑跑趯趯，輕鬆靈活啊！見到佢成日都周圍走啊，真係好羨慕㗎。唔輸蝕嘅我，梗係即刻走去萬寧買啦！我食咗5日咋，就真係指到腰骨關節痛，冇咗刺痛，開步啊都有翻晒力啊！行路順咗好多，而家 keep 住食佢，腰骨關節靈活翻。拍劇啊，企足4、5個鐘都冇痛，彎腰換床單啊、執屋啊都得啊，完全行動自如。你睇下佢個盒寫住5天減腰膝痛，係真㗎，有晒專業數據支持。因為草肌腰膝鬆有2大王牌成分，乳香酸嘅精華專利成分，作舒緩腰骨關節酸痛、消腫止痛功效，回復靈活性。另外仲有專利嘅王牌保軟骨成分，紐西蘭青口素 GLM 修補已磨損嘅軟骨，潤滑翻啲關節。唔止咁啊，佢仲有 Omega 3、深海魚油同埋薑黃等等嘅天然成分，可以行氣活血、消炎、舒緩痛楚。最緊要係冇任何西藥，唔使驚有副作用啊嘛！有咁好嘅成分，當然放心去食啦。我一開始咧，因為個腰骨關節勞損得好犀利喎，所以我就食咗佢一個急救療程，每日4粒，早晚各2粒，食咗5日咋，腰骨啊有翻晒力，冇咗刺痛。起步落床啊都可以即時開步行，順翻晒啊！食晒1樽之後咧，條腰骨鬆晒，冇冤住痛。翻風落雨啊，我都唔使驚啊！食咗3個月之後咧，我見啲關節好翻好多喎，咁我就食佢個保養劑量，日日2粒，早晚各1粒。家下周圍走都好翻晒，都冇問題啦。而家上落樓梯咧都輕鬆過之前好多，唔使行1、2層樓啊，就停一停，啲關節啊冇咯咯聲喎，個膝頭啊鬆晒啊。仲有啊，以前拎得多重嘢咧，個肩膊呢啲位咧就會扯住痛。食咗草肌腰膝鬆咧，而家連呢個問題啊都冇晒啦。好彩有草肌腰膝鬆，先可以腰膝關節靈活，全身冇再酸痛。我係喺萬寧買㗎。而家草肌專門店先撈摩啊，都買到啦。